新屋過咗3朝，搞衛生啊！你睇下，全家出動啊，外父外母同埋表妹全部過嚟幫手啊！大工程啊！喂，老婆，使唔使咁誇張啊？我同你搞掂得啦，大費周章咁樣真係。係啊，老公，我同你講，我冇叫我老豆我媽過嚟㗎，係佢哋自願過嚟㗎。我爸特登提前幾個鐘過嚟同我搞衛生，佢唔使我咁辛苦。係所以話父愛母愛真係好偉大，係咪啊，老豆？事實唔知有父你唔使講嘢嘅，做好多嘢可以幫得能幫咁簡單。依家啲凍啲嘅建築係短褲嘅，對短裙嘅，唔凍咩？我着咗絲襪嘅，老豆。哦，係咪睇唔出？睇唔真做咗村民，我媽話：你着條短褲唔凍咩？嗰嘢，即係嗰啲件肉襪。呢啲叫肉襪。嗱，呢個絲襪咧，姊妹們過嚟睇下。呢個絲襪咧真係明面睇唔出㗎，你一扯先睇得出我真係着咗㗎。呢個絲襪好好着㗎，而家啲天氣咁熱哦，你着條短褲，你唔着褲你又覺得凍，咁你着條絲襪咧就啱啱好。呢個絲襪啊唔甩檔㗎，而且唔容易勾先，冇咁容易穿窿啊。29蚊搞到手有3條，大碼咧就百幾蚊雞，你一定要試一試。呢個絲襪超好着，真係㗎，多多着嘅卡色着咗好似冇着咁樣，膚色咧就個腳咧就白啲。係啊，好，哇，搞到好乾淨啊，我哋全屋搞到真係好乾淨，非常乾淨。唉，差唔多得啦，食飯啦。我幫我搞咗3個鐘，我媽嗰啲又掃又拖又抹，真係啊！即係父愛同埋母愛真係好偉大。呢個世界上真係只有父母無條件咁樣係為你去付出，不求回報嘅。所以咧，我哋一定要好好孝順父母。